主席，我都要讚呢，今次政府都係從善如流，就呢個簡樸房嘅一啲要求啊，等等呢，就都係吸納咗我哋嘅意見呢，作咗一啲調整。譬如其中呢，就關於嗰個窗戶要求呢，我先前都提過，就其實對於有啲窗戶呢，向可能係四面圍風嘅天井，咁啊未必係最理想，但係有時呢，有咁嘅窗都真係好過冇嘅。咁所以今次呢，你就放寬咗，同時呢都提出一定嘅要求，即係話達到某啲通風照明嘅作用啊。咁亦都呢係有關嘅建築物呢，有進入呢個天井最低層嘅通道，咁之後可以清潔啦咁啦。咁我諗呢個都係實事求是嘅做法，即係我係表示支持嘅。咁另外呢，就關於嗰個登記期12個月同埋寬限期36個月呢，呢個都係實事求是。咁啊，亦都讓譬如話佢本身有租約㗎，咁佢都要完成租約啊。咁咪都多一啲時間呢，等佢即係業主呢，要諗下即係點樣去符合要求啊咁樣。咁所以呢啲都係實事求是。咁另外呢，就增加咗進行核證嘅專業人士範疇呢。咁我就即係作為工程業界嘅代表咧，我就覺得係值得支持嘅，因為即真係呢，係能夠係做到呢一方面嘅核證嘅專業人士呢，佢本身呢都可能係來自細分嘅幾個不同專業。咁今次呢，喺呢度係加多咗，譬如話新增咗消防及屋宇裝備範疇嘅註冊專業工程師啊咁樣。咁我諗呢度呢，就變咗就即係多啲人可以從事呢個工作呢，點都係好嘅。咁我諗但係喺個支持嘅同時呢，我亦都真係喺個呢段聽到呢段過程呢，聽到唔少嘅住喺劏房嘅居民呢，其實佢哋真係最擔心嘅呢，就反而冇得住，反而呢，就係話真係到時呢，符合要求太貴，佢住唔起。咁當然啦，我哋都話最好呢，就係能夠公屋呢嘅輪候時間縮短，咁讓呢啲居民呢，佢能夠從呢個而家呢啲住房呢，就上到公屋，當然係最理想。咁啊不過呢，就係亦都有一啲居民呢反映呢，某啲原因啦，佢係冇申請，或者呢遲都未申請，而家先申請，咁啊冇辦法啦。咁都係希望呢係個別呢啲問題呢未必可以完全解決到。咁但係呢，就整個簡樸房嘅方向呢，我係十分支持嘅。但係另一方面呢，就對於嗰個核證嗰個費用究竟係幾多呢？咁我都覺得如果政府有一個説法就會好啲，即係話讓呢業界有所依從。咁譬如你定一個範疇或者係定某啲情況之下可以收幾多啊，大致上咁樣呢，我諗就會大家嘅擔心疑慮就會更加少啲咯。我想非常同意盧議員講呢，就話其實我哋走落去要成功，要幾條腿一齊走路嘅。足夠嘅公營房屋供應其實係其中一個關鍵嚟嘅。咁或者盧議員都知道，我哋嚟緊5年，我哋計埋簡約公屋，我哋講189000嘅總供應。再往後每年公營房屋嘅供應超過3萬，我哋係有信心做得到嘅。咁以往亦都好多朋友同我哋講，我哋做到超過3萬嘅時候呢，嗰個輪候個冊，即係如果假設個情況冇大變呢，應該咧係可以有效咁減退。呢個係第一點。關於嗰個核證費用嗰度，我請何局長講一講。個核證費嗰度咧，就真係要按各自嗰個劏房嚇，有啲可能好簡單，佢本身都唔係差嘅，可能都係爭個滅火筒啊，或者即係嗰個煙霧感應器啊，呢啲簡單嘅咧，嗰個收費咧就做一啲基本嘅功夫啦。我哋初步聽測量師學會就話萬零蚊咁樣，咁但係就要睇各自嘅情況。我諗學會亦都有啲困難咧，係點樣去做一啲好似定價收費咁嘅，因為事實上真係每一個單位佢遇到嘅問題會有啲嘅唔同。不過我哋會盡量同佢溝通嘅，喺希望喺個收費嗰邊咧係可以幫助件事可以即係更加暢順咁樣進行啦。